股神巴菲特同埋查理芒格咧都係堪稱投資界嘅傳奇人物啦。咁而家幣圈咧，佢哋都係出咗名反對 crypto 嘅人喎。咁雖然咧佢哋叫做傳統金融嗰派啦，咁啲人咧成日笑佢哋跟唔上而家電子貨幣、電子資產嘅年代。但係咧喺窮查理嘅基本常識呢本書裏邊咧，亦都講中咗好多幣圈投資者嘅心態啦、行動啦同埋結果呢啲關係。咁點解咧？因為無論傳統金融又好，而家 crypto 嘅時代都好咧，有一樣嘢永遠都係不變嘅，就係人性啦。呢條片咧會講書裏邊其中3個 quote 啦，因為咧唔想影片太長啦，盡量喺10分鐘以內。咁如果對呢個 topic 有興趣嘅話咧，就請 like 同埋留言啦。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 invert always invert，你唔好諗點樣可以係靠 crypto 買中一隻升1萬倍嘅幣先，你先諗點樣可以輸到渣都冇咧。我相信咧係大家喺幣圈咧都聽過好多人講話，尤其係留得耐嗰啲啦，就話咧最重要嘅係生存，因為咧幣圈係鬥長命嘅遊戲嚟嘅。的確咧，可能聽過好多人咧會儲 Bitcoin 儲好幾年，儲得好好地咧，突然間因為某啲機會咧就抵押咗佢嘅 Bitcoin 去借貸做其他嘢而輸晒啦。又或者第二，可能佢嚴守止賺止蝕咗好長嘅時間，突然間咧有一晚臨瞓前明記得咦好似唔記得 set 止蝕喎，但係心諗冇事嘅，唔會咁巧嘅，然後咧起身就經已中招爆倉啦。又或者咧因為貪啦，有時咧唔係因為貪錢喎，最唔抵嘅咧係因為貪快貪方便咧，做唔足夠安全嘅步驟而被 scam 晒辛苦儲落嚟嘅幣啦。咁所以咧聽落嚟咧可能有少少怪嘅。咁Charlie Munger 會話咧 ，All I want to know is where I'm going to die, so I'll never go there。即係我知道咦我點樣喺邊度會死先，咁我永遠咧都唔好去嗰條路。咁喺幣圈點樣可以死咧？就係頭先嗰啲係幾個例子好簡單啦。咁你要諗一諗喎，假設你中意用100倍槓桿去做嘢嘅，假設你個 plan 係咁樣嘅，而每次咧你計劃只係用資產嘅1% 去做止蝕嘅啫，咁即係每一次就算我輸咧都係輸1%。咁咧呢個策略咧聽起嚟冇乜問題喎。咁我要諗啦，咩情況底下呢一個策略可以輸到冇晒咧？咁第一就係冇 set 止蝕啦，好簡單係咪？第二，我計劃咧，如果呢個 plan 咧我輸到本金係70%，即係可能輸咗幾十次之後咧，我就會停噶啦。但係去到嗰個位咧，唔捨得停，喂，不如我試多10次啦，試多10%啦咁樣，即係唔跟你嘅計劃，因為你 plan 就 trade plan 噶嘛。第三係咩咧？就係可能我輸咗幾次1%，咦冇乜嘢話贏下輸下1%，但係突然間有一次你覺得好有信心，咁你用5%嘅本金，甚至更加多，心諗想追翻或者突然間好想走一個捷徑，咁呢啲位咧都係你有機會輸到爭都冇嘅位嚟。咁所以我哋實行一個計劃之前咧，咁先諗我實行呢一個嘅投資計劃有啲咩機會係令到我完全輸晒嘅咧咁樣。咁當然幣圈最重要嘅就係真係你保住你嘅資產冇被 scam 啦。咁用 cold wallet 呢啲就咁呢一啲麻煩咧係喺成個 crypto 投資嘅 package 裏邊咧，你應該要意識到嘅，咁就唔好嫌麻煩啦。咁呢啲例子咧有千百萬個啦。如果你玩咗一段時間咧，應該明我意思噶啦。永遠諗咗點樣會死先，甚至點樣會死得最快，然後咧嚴守唔好犯呢一啲嘅規矩啦，起碼你可以生存落去。第二個想講嘅 quote 咧就係 Show me the incentive and I'll show you the outcome。當我睇到激勵機制係乜嘢咧，我就知道結果係乜嘢噶啦。人嘅行為同埋最終嘅結果咧，好大程度係取決於佢因為做咗乜嘢而得到乜嘢回報而驅動嘅。咁咩意思咧？要搞清楚究竟會獎勵乜嘢同埋懲罰乜嘢咧，基本上就可以預測到大部分人或者機構佢哋嚟緊嘅走向係點樣。咁好簡單啦，例如你去銀行想買投資產品啦，或者你嘅保險顧問、理財顧問去推介啲計劃俾你咧，好多時會發生嘅情況咧，就係你會被推介一啲有 incentive 嘅計劃或者產品。未必係講緊對你有 incentive，而係對於個顧問或者銀行職員有 incentive，即係咩咧？即係佣金越高嘅產品咧，賣點咧通常係越多嘅。佢講出嚟，而調翻轉咧去睇就得嘅。FedEx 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佢喺夜晚嘅派件效率咧係好低嘅。管理層咧最後發現個問題喺邊度咧？就係原來派貨員咧係計時薪嘅，即係話佢拖慢慢慢去派咧就可以賺多啲錢啦。咁以至到咧個效率係慢咗。咁然後咧當個制度轉變為按件數去派之後咧，個效率就翻嚟啦。所以獎勵啲乜嘢，懲罰啲乜嘢咧，其實就影響到作為客戶咧得到啲乜嘢。咁喺幣圈咧更加容易理解啦，係咪？咁唔同圈子嘅平台咧都有一啲可能係吹走百倍幣、千倍、萬倍幣，或者咧係有一啲幣喺解鎖之前咧，或者 airdrop 之前咧，都有一啲好嘅消息放出嚟咧，去令到個幣價維持多一段時間咧，之後再登翻落嚟。
咁又或者咧，所謂交易所嘅一啲 incentive 啦，咁有時見到好高 APY，但係咧係限時嘅，咁往往咧好短期之內，咁你就要去做一個交易啦。咁佢嘅目的就係想你去用，想你交易噶嘛。咁但係你計下數啦，咁如果你可能一個普通人，可能每次可能分配到1萬幾千 U 又好，港幣又好啦，去玩嗰10零廿日咧，咁冒住幣價下跌嘅風險去攞一啲 incentive，咁可能100幾廿蚊，咁值唔值得咧？會唔會有啲更加高 RR 嘅做法可以用咧？咁所以見到一啲新嘅機會嘅時候咧，先問自己一個問題，就係話呢一個遊戲背後嘅 incentive 究竟係想我贏啊，定係想我嘅對家贏我嘅錢咧？第三個今條片要講嘅 quote 就係 Knowing what you don't know is more useful than being brilliant。清楚自己唔知道啲咩咧，其實比起你係一個天才咧更加有用啊！呢個天才咧，如果經常係玩一啲自己唔識嘅嘢咧，往往死得比普通人更加快，因為佢以為自己識，其實唔識。相反咧，一個普通人只要緊緊守住自己識嘅範圍啦，咁喺 Charlie Munger 嗰度咧就叫做 Circle of Competence，長期避開一啲唔識嘅領域咧，其實就經已可以贏過99% 嘅人啦。佢意思係咧，我知道自己唔識，所以我唔喐，所以我會避開咗啲災難，所以我可以長期生存並且靠複利，即係靠 compound 啦。咁例如巴郡避開咗科網嗰個熱潮啦，同時都避開咗科網泡沫嗰個爆破啦。咁喺幣圈嘅話咧，就更加簡單明白啦，就係要專注啦。比較熟一樣嘢咧，就唔好以為其他嘢咧都係差唔多，都會好容易咧可以熟同埋賺到錢。你 hold 到 Bitcoin 可以賺到錢咧，但係其他嘅 altcoin 咧，每一隻 altcoin 其實無論喺供需啊，喺機制佢係 POS、POW 解鎖嘅情況啊，甚至有冇基金會點樣運作等等咧，都唔一樣嘅。咁例如每一個範疇咧都有 pro 噶嘛，咁 Charlie Munger 都話咧，如果你喺人哋有天賦而你冇天賦嘅遊戲嗰度玩咧，你一定會輸嘅，或者好大機會輸啦。咁每一個範疇咧都有一啲 professional 啦，有莊家，亦都有水魚，亦都有艇仔等等啦，係咪？咁都有中間人扯線啦。咁如果你見到例如 pump up fund 有人賺錢，又走去試下，跟住可能睇咗一啲 YouTube 片或者睇咗幾個 Twitter 嘅 post，又覺得咦，不如可以試下喎咁樣。咁睇到 Polymarket 啲人用 bot 去自動咁樣賺錢，咁又走去試下，咁你輸嘅機會咧就會好大啦。咁可能你話喂，輸下都係啲細錢啫，我唔識，我就可能擺好少錢入去啫嘛，係咪？咁但係咧你要記住，咁呢個咧就係講緊複利嘅重要性啦。如果你一筆資金咧每一日升值1%咧，1年之後咧成個資金會升咗37倍。但係如果每一日咧都蝕1% 嘅話咧，1年之後咧接近係歸零噶啦。咁所以咧真正生存到嘅人咧，你可以忍得住喺好悶嘅範疇咧就咁玩一兩樣嘢，咁亦都無視咧其他人喺一啲新嘅機會嗰個賺大錢。呢個咧就係個法則啦。咁啊，今條片咧我簡單講咗書裏邊幾個 quote 啦，咁啊點樣去對應翻幣圈啦。咁如果覺得有幫助、有興趣嘅話咧，就請 like 同埋留言去話俾我聽啦。